真係好滑啊！你估唔到原來豆腐花加落去烤魚度係咁夾嘅咯。去貴州旅行搭咗成5個鐘高鐵啊！一到埗咧真係冇乜胃口，想食啲簡單啲嘅嘢，就食咗地道嘅酸湯牛肉米線。牛肉睇落去好薄，但原來咧係佢嘅特色嚟嘅喎。塊肉薄得嚟嫩滑有筋，啲米線咧都好彈牙，同埋個湯底咧都好濃郁開胃啊！12蚊一碗咋，估唔到呢度嘅物價原來咁低㗎。跟住試埋個糍粑啦，係呢度嘅傳統農家小食。有的這個米啊，糯米是我家自己去的種的。老闆娘同我哋講，佢哋老店嚟㗎啦，成個貴陽最正宗就係佢哋啊，熱辣辣，食落去個口感好煙韌啊，滿滿嘅糯米香氣。去到夜晚咧，就梗係試下啲小菜啦。傳統地道菜叫豆花烤魚喎，個烤魚外面好脆啊，但係入邊咧就好嫩滑，然後個豆腐花都超滑，索晒啲濃郁嘅麻辣醬汁，搞到我哋係咁添飯咯。去旅行唔食甜品咧係瞓唔着嘅，所以咧就要試埋呢度先有嘅貴州冰漿。佢係將生果啦、冰啦同埋最重要嘅糯米一齊打勻，所以食落去咧似雪糕，但又似刨冰喎，仲有少少軟糯嘅口感，真係幾得意啊！嚟貴州真係要試晒佢啊 ，please！